可以見到靚女着比基尼，就好似進入咗童話世界啊！Hello， 大家好 ，Claudia。咁而家就係11點半啦，啱啱我哋就退咗房，而家準備去一間好出名嘅網紅餐廳。咁呢間餐廳係喺白樂宮裏面嘅，我就係早咗1個月去訂呢個餐廳。我之前諗住去呢間餐廳，但係次次都 book 唔到咯，所以如果你想去嘅話，就要早至少2星期前去 book 呢個餐廳啦。咁而家就出發啦！呢個位置係白樂宮酒店 check in 嘅地方。酒店大堂嘅玻璃花頂係由數千個彩色玻璃花瓣組成，好多旅客都會喺呢個位置影相。間餐廳就喺裏面。白樂宮經常都會喺呢個位置擺唔同嘅主題。之前農曆新年就有鹿，今次嘅主題都唔錯，啲氣球幾靚，就好似進入咗童話世界啊！左邊排隊嗰啲係預約咗嘅，右邊排隊嗰啲就係 walk in 嘅。walk in 條隊真係超級長，果然係網紅餐廳啊！連平日都咁多人食。如果唔想排咁耐隊嘅話，就要早啲預約啦。好多女仔都會同呢個粉紅色嘅小餐車影相。呢一段路都係打卡位，等咗10幾分鐘，我哋終於入到去啦。餐廳係以藍色為主，係我最鍾意嘅顏色。餐廳裏面大部分都係美國人同埋遊客，都睇唔到亞洲人嘅面孔。我哋點咗 Vegas breakfast 同埋 signature breakfast， 叫咗個 Salmon Benedict Cream Cheese Danish 同埋水果，周圍都坐滿晒人。窗外就見到白樂宮游泳池，仲可以見到靚女着比基尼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先試下個餐包先，味道都可以，不過個包就有啲硬。個煙三文魚唔算好鹹，個賣相同味道都唔錯，不過就有啲油膩啦。我食咗先記得影呢嚿嘢，雖然個賣相就一般，但係佢真係非常之好食，好香濃嘅芝士同牛奶味。個 Salmon Benedict 就一般般，因為嗰個蛋黃唔係流心，真係扣唔少分啊！個 omelette 都算幾好食，雞蛋唔乾同埋火腿都幾多下。食完飯，我哋會喺白樂宮裏面行一行。
Scarborough 呢間餐廳都幾出名，有機會嘅話我都會試一試。Scarborough 旁邊嘅 LV 只係會賣男裝嘅。2 hours later， 好耐都未試過夜晚出嚟行啦。通常一夜晚我就會返酒店休息。每次嚟Vegas我哋都有嘢做嘅。下次再嚟呢度應該係7月20號，係張敬軒演唱會啊！我同我老公一直都有一個疑問。夜晚黑條街度好多人派嫖妓嘅卡片，地下度都好多啲露骨同埋露點嘅卡片，但係一到朝頭早呢，地上嘅卡片會全部消失，一張卡片都唔會見到，條路會變得勁乾淨，真係好神奇啊！我哋就吸住啲二手大麻味同埋煙味，搞到個頭都有啲暈啊！我覺得威尼斯人酒店都好適合情侶入住，就算唔賭錢，喺度行下都幾浪漫。呢個位置夜晚黑同埋朝頭早都好靚，條橋下面仲可以坐船。我之前喺度已經影到好多張相，影相真係幾靚嘅呢個位置，特別係夜晚黑。